好，咁咧，我哋會好簡單咁去就同大家介紹翻啦，點樣去用呢一個 adapter 去將一張 SD 卡可以抄到啲資料落去手機嗰度咁樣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兩個都係正面嘅品牌 logo 啦，跟住咧就將嗰張 SD 卡插落去嘅 adapter 度，然之後咧再吉落去手機嘅充電位，即係無論 iPhone 或者 Android 都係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搜尋翻檔案，下拉嘅時候搜尋翻檔案嘅 app，要去翻最出面咁瀏覽，然之後去翻最首頁嗰度揾到位置呢行下面咧有個 Untitled 嘅，然之後入到嚟咧有好多 folder 啦，我哋最主要係會用 Sign 呢一個，咁入邊就會有唔同嘅 collection 噶啦，即係譬如有 NSE 啦，咁會就會跟翻佢每個系列去入邊有歌嘅，但係咧要留意第一幅咧係圖嚟嘅，然之後後面嗰啲咧就係歌曲嚟嘅，跟住亦都有 MV 啦，MV 都係呢個係封面圖嚟嘅，跟呢啲係影片嚟嘅。Sing it out today with the song we make, a blazing